得㗎啦。因為我下身唔係幾好睇嘅，我老婆都唔睇嘅。唔通你以為你面口又好好睇咩？咁又係喎，咁唔好獻醜啦，降翻落去啊，唔該。大啲，我唔係好聽到音樂啊，人聲可以細啲，因為佢哋太熱情啦。多謝大家嚇，多謝。好啊嗱，咁覺得 OK 啊？頭先睇咗一陣，係咁噶啦，成場都係咁噶啦，係得2條友咁喺個台度，唔係大佬你張飛係平人哋1倍嘅，你仲講點啊？最貴700-800啫，大佬係咁啊，係俾呢啲嘢你㗎啦。你知唔知我哋改呢個名咧？全港最好笑嘅演唱會，有啲人諗住入嚟係咩聽笑話啊，有啲報道又話係棟篤笑咧，唔係，搞清楚先。有冇人以為係嗰啲而家可以慢慢？明明都包咗落演唱會啊嘛，其實個好笑係想你哋開心咁解嘅啫。你哋點樣會開心？除衫，即係你自己除衫，你會好開心。你除啦，你除啊嘛。嚇？除褲你會開心。咁你咪除埋佢咯。我除褲你都用唔着㗎。佢除我條褲，而你會好開心，而你係一個男人。唔緊要。唔係你知唔知欣賞開心咧都要有種品味喺度嘅。你係屬於特別啲咯，個品味。你哋好易開心嘅啦，其實平你咪開心。你睇下我哋咩價錢啊？真係嗱，如果我今晚同你講，我包好笑，我呢場包好笑，包你開心，前面7800，山頂 OK， 打個折俾你，位3000，你笑唔笑得出？係咯，你笑就笑得出啦，點會平就夠開心啊！所以今晚唔好咁多要求啦，正所謂1分錢1分貨，你起碼有凳坐，仲有 LED 喎，OK 啦，仲有冷氣添喎。喂，諗下，不如冷氣可唔可以熄咗佢？我哋慳翻啲。我問過㗎啦，係唔俾啊！佢話驚焗死。咁你俾幾嚿入嚟係預咗㗎啦。唔係佢哋，我哋焗死。佢哋梗係 OK 啦，我有乜所謂？咁啊唔得，咁啊唔得。係啊，唔好。咁所以今晚咧唔好期待話太多咩特別機關。不過燈光會有啲嘢玩下嘅，即係因為你睇下，你會發覺啲燈光有變化嘅。我哋會突然暗嘅，因為慳電。所以某啲歌路，點解我暗到咁咧？冇問題㗎，係咁嘅。咁但係個變化就只有係光同暗咯。你接受啦，700喎，大佬。好啦，咁正式同大家打聲招呼先。大家好，我哋係農夫。我哋終於事隔16年重踏紅館啦！16年前有冇人嚟睇過？哇！你隔咗16年都仲係買緊山頂位就去嘅。你需唔需要我介紹啲社工你睇下？但係佢16年前嗰個位都應該係賣300磅。係啊，我哋抗通脹抗咗16年。有冇真係嚇認真啲，真係問下，係真係有冇朋友16年前係嚟睇過嘅咧？真係要真嘅，要真。
邊有咁多啊？當時我一格都坐唔滿，大佬扮晒嘢。16年前監平監賤，16年後一票難求。我哋係非常感謝大家今晚入場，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同時間亦都好憤怒，點解16年前你唔嚟啊？你16年前嚟咗，我唔使等16年先再嚟紅館啦。我唔使等咁耐先可以喺紅館講晒所有歌手都會喺紅館講嘅嘢。山頂嘅朋友，你哋好。其實你覺唔覺得呢句嘢係啲歌手講嚟潤你哋嘅咧？山頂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就唔使坐山頂啦，我就坐緊喺788啦，我好啲咩啫？嗰啲歌手好虛偽嘅，一嚟就同啲購買力最低嘅朋友打招呼先，正常梗係招呼啲老細先㗎。呢啲唔同，呢啲真係唔同啊！788嘅好多都係問主辦攞嘅啲飛，你以為你真係咁好賣？所以真正嘅紅館歌手識打招呼，梗係同中間嘅朋友嚟嘅，真金白銀買㗎，佢都係788嚟㗎，但佢後好多㗎。我哋今晚就係咁㗎啦，所謂嘅最好笑嘅演唱會，其實都係要你開心。你睇其他演唱會，覺得佢唔夠，佢做漏或者佢做多咗嘅，我全部同你改正。中唔中意？頭先嗰20幾分鐘嘅好似 hip hop party 咁嘅 medley，你哋 high 唔 high 啊？你覺唔覺得咧，即係俾啲歌手喺台上面問你 high 唔 high 咧，係有少少想 me too 佢，即係大家素未謀面，我入嚟係睇場 show 啫，仲有無端問我啲咁私人嘅情緒問題咧 ，high 唔 high 啊？即係你喺紅館問你唔係好覺得有啲咩問題，你試下真係下個禮拜你翻公司啊，你揾個女同事 Mary， 我頭先 CC 咗封 email 俾你，你 high 唔 high 啊？哎呀，好大鑊㗎會。係得歌手呢個職業咁需要即時認同嘅啫。你見嗰啲人咧跑步嗰啲跑得好快，衝過終點佢都唔會係問快唔快啊？快唔快都好，快唔快都俾啲聲嚟聽下。呢句嘢真係拗頭，真係。嗱，大家諗下，你入場睇 show， 你睇我哋個 show。理論上係應該我俾啲聲你聽啊，我又叫翻你俾啲聲我聽啊，咁邊個係歌手，邊個係觀眾啊？你唔俾啲錢嚟使下？回水，你試下好似入餐廳咁，你坐低食緊嘢，個侍應無端行埋嚟，俾啲嘢嚟食下，差唔多咁無恥嘅咋，但係你哋又好嘢喎。又真係識俾啲聲佢喎，每次嗰啲歌手嗌你俾啲聲嚟聽下，你又俾到喎。其實你頭先俾咗咩聲嘅咧？因為你下次要玩射佢咧，好容易嘅咋。你俾聲你可以係，你話全場你要俾聲，你冇話俾咩聲。我就睇下你頭先嗌得咁激烈，一班人咧，一班人你係識嗌嘅，你自己一個咧。啊，呢位小姐，呢位小姐。做咩？好痛苦啊！你咁又坐咁前，你睇電話睇咗好耐咯喎，已經。你喺個電話度睇緊我上一個 show 啊！嗱，我好睇好多嘅嗰個。你係咪唔想頂？你唔想頂我隔離嗰個頂咗佢，隔離就去拍你。好，呢位先生，唔介意起身啦。係啊，嗱，你見到我哋嘅男觀眾多數都係中佬嚟㗎，大家差唔多啦，真係。俾啲聲嚟聽下。篤，差唔多啦，知幾尷尬。係咯，其實自己俾就俾唔到啦，我先生坐到咁前，其實應該呢度就係所謂嘅握手位啊，係咪？因為唔知點解我哋開紅館咧，好多朋友話一定要留啲握手位。
即係應該就係你呢個位啦，係嘛？咁我理論上其實我哋做紅館經驗少，即係理論上應該係咧，我喺邊個位，我想同你握手，嗰、個係握手位咯。咁但係你伸隻手嚟，但係我又唔握喎，咁呢個就唔係握手位㗎咯喎。我就算我要握手啊，我都去啲580同380嗰度握，我就係要俾第一行呢啲人知道有錢唔係大嘥，有錢係萬能嘅。喂，我哋影個相啦，影第一行影個相。請多嗰啲唔使影多佢㗎啦，380就算我當冇添啊！多謝你真係多謝，招呼唔該先生，唔好咁樣嬲啊！嗱，確實所謂嘅握手位，我哋真係冇準備啊！場地有場地嘅規例啊，我哋係冇準備握手位，但係我哋準備咗握錢位。咩叫握錢位咧？就係780。都坐到最側嘅嗰一個，我哋有冇可唔可以剔到個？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嘅景象就係佢個位望到嘅嘢，佢係780，你都係780，佢喺嗰個位睇到嘅景象，你可唔可以擰一擰後面睇下佢個位望後面會係啲？望後面已經就係呢一位580嘅觀眾。佢只要轉身望一望，嗰、個就係580。而呢位580位觀眾，呢位係戴眼鏡嘅男仔，麻煩你趌前少少，係你褪前少少，再前啲，你780㗎啦。係啊，你回翻580啦，褪啦，褪前780啦，你條頸長啲780㗎啦。喂，呢、個位真係呃錢位，我問翻各位先生，坐咗780呃錢位嗰個先生。可唔可以俾支咪佢啊？同佢傾啊？點解啊？係你啊，係咪啊？點稱呼啊，先生？你啊？點稱呼啊？呢位先生 ？Brian 啊 ？Brian， 點解我哋係咪有時差？咁遠嘅，大哥，我以為真係好。唔係因為佢個名係作嘅啫嘛，係咪？唔緊要，唔係同老婆嚟睇嘛，因為唔緊要。唔緊要，試過啦 ，Coldplay 已經 Coldplay 嗰啲係全球會傳閱，我哋啲 show 冇人知㗎。你帶幾多個人都唔緊要㗎，聽日再帶另一個。前面嗰兩行都係你㗎嘛，係咪？係一次過。好，呢位 Brian 先生，你好，你點解會揀呢個位嘅？點解會揀買到呢個位？真係想問。一票難求啊嘛。好，即係你揀嗰陣時，你知㗎。你明知喺呢度，因為你個位特別嘅，每個人個位隔離都係人，你個位隔離喺走廊 ，OK 冇問題嘅。但係呢個Brian，你係不如咁啊，我哋即係大家又話我哋呢個 show 咧係收緊啲良心價，咁我哋都良心發現你坐咗一個咁樣呃錢位，不如我哋將我哋推出嘅所有周邊送一份俾你好嗎？以作補償，大家唔使話太羨慕，全場大家都有機會去買到嘅。買咗未啊？有冇擁有咗啊？有冇？哇！我諗今次啲周邊唔係幾掂喎，賣得。送俾你啦，冇計啦咁就。但係呢啲真係唔係一般嘅周邊，係我自己嘅個人品牌 Humble 嘅 crossover， 你睇到就知有料到㗎啦，你攞上手你知。Brian 你咁但係原來送唔到全套俾你喎，有啲已經賣晒啦，咁唔緊要啦嚇，睇下我哋有咩賣剩蔗咁呢度有頂 cap 帽啊！你做盛行啊 Brian？ 係，我都係即係有作奸犯科咁啦，係咪啊？都係唔緊要啦，你有咩真嘅講得自己攞支咪喺度講啦，其他唔使啦，我唔問你㗎啦。算啦，由佢啦咁你即係答唔到做咩行，我就唔肯定你嗰行要唔要戴帽喎，講抽走佢啦，你攞走佢啦。都需要戴帽嘅你嗰行。跟住又咁。
嗱，我哋有啲 T 恤都印得幾靚㗎。不過我見你今晚自己都有着衫入嚟，咁就算啦，唔好表現喎，唔好俾佢。啊 Brian， 你知唔知咩叫縫支筆啊？唔知啊，又慳翻，好啊。咁啊算啦嚇。麻煩工作人員淨係俾個攬佢得啦。嗱，希望你從今日開始都可以好似今晚咁攬開心啦，好嘛？多謝，多謝。講笑啫，全份都有全份嘅，俾晒佢啦。全份都有。而喺另一個平行時空，嗰邊嘅對角一模一樣，嗰個位都係錢位咁你又唔慘咩？送多份俾佢。佢都有。多謝。你係冇得傾偈咁解啫，定還是你都好想傾？定還是你又係嗰啲唔見得光啊嗰啲啊？算算，好，有佢，唔好勉強。好啦，嗱，大家禮物又送完啦，可唔可以繼續個 show？繼續唱歌得唔得？頂唔頂到？可以啦嘛，可以就唔好俾佢停。其實呢句嘢係邊個發明咧？真係演唱會史上最大嘅哲學題啦！唔好俾佢停，個佢係邊個？有邊個想停啊？睇下 show。其實大家知，其實唔係一個人，冇錯。佢嗰啲歌手好 high 講佢，其實係講成件事唔好停啊嘛。但從來冇見過做下成件事要停㗎。咁點解咧？其實係好貼心，係因為知道大家人有三急係正常啦。有時你睇下 show 都想停低佢，驚錯過啲精彩時刻啊嘛。有冇試過睇一個演唱會？哎呀，真係好急，去咗洗手間或者好想去，但又好驚啊，錯過咗啲咩？如果可以停一停就好啦。今晚你可以停一停。你係，但係喺精彩時刻嗰部分，大家唔使擔心，我哋呢個 show 係冇精彩時刻嘅。但係你可以整停個紅館，我俾你哋放大家一個尿 break 俾佢哋嚇。麻煩攞落去，有邊位朋友而家覺得急㗎？有冇人急？真係啊咁想去洗手間我想去洗手間啊！呢位朋友，咁你出嚟撳一撳佢啊！嗱，呢位小姐，係，嚟，俾你整停個紅館啦，好過癮㗎。咁你一停，嗱人類去洗手間咧，即係我估你都係小便啦，係咪？咁係大概 AI 話咧係30秒左右，我哋就盡量成個紅館等你30秒嚇。好，交俾你，撳停佢。去屙啦，兩燈儀式咁好似，仲諗住有播音樂咁。可以咁大家等等啊。咁啊，麻煩大家都等一陣啊，停緊喎，啊唔緊要，續換咗先啦，我哋等埋佢先開始啦。仲有幾多秒啊？佢屙靜咗，要翻嚟。咦，要屙完㗎咯喎，係咪？差唔多㗎啦。你哋唔去嘅？你諗住每個人自己出嚟撳一次？唔係㗎，一齊用㗎。咁就當去完㗎咯喎嚇。去完嗱，我哋成晚都係咁㗎，我哋經常會話轉身啊咁啊，但係轉過嚟咧係冇驚喜咩分別嘅？係啊，係咁啊。但係你都要記住，因為你張飛係平人哋1倍㗎，所以唔使咁唔好咁着緊大家。我哋可以繼續開始啦嘛。繼續開始就唔好俾佢停。覺得咧，嗰780蚊入邊咧，有280蚊係我嘅應該。500蚊就算㗎係嘛？即係你哋回翻水俾佢啊！嗱，我唔理，你自己俾翻佢200。我即係話，下次如果唔請我嚟，就平翻啲。係佢哋中意平啊嘛，平佢就正㗎啦。唔係，下次好簡單嘅啫，再平啲都得。唔係，下次前面已經係380，OK， 好唔好？放心，我哋兩個都唔會嚟嘅。俾你揀嘅可以，即係如果冇00嘅話，我哋380咯，你得唔得？
係啊，你睇佢哋幾猶豫啊，即刻阿三話就 OK 係喎，計緊都可以。第一話我肥咗好多，邊個啊？係因為你俾件褸我。係對唔住，呢個真係唔係嗰啲人係真係唔係識你嘅，從來冇識過你，你從來都冇瘦過。我收底㗎，同局長一樣。係你係，但係咧唔好意思啊，你咁樣傾呢啲咁高質素嘅嘢咧，佢哋兩個好悶㗎，都要照顧下喎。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不如我哋放我翻走今日聽到佢哋唱咩啊？哦進步咗啊！咁啊唔夠 hip hop 咯，你尋日話要聽到先 hip hop 㗎嘛？係啦，你話 hip hop 係掠住，唔係佢喎，我話係你自己掠咗就覺得好 hip hop。OK，你今日掠地啦，有啲進步 hip hop 咗啦。嗱，不如咁啦，師傅，我哋傾偈呢度冇乜突破㗎啦，你試下諗下聽日出嚟，譬如唔好咁吝嗇啦，係啊，打開佢唔好着到啦。咁高啦。我哋話係咪徐小鳳嚟坐？我見到呢個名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徐小鳳，你聽錯咗，係話你徐少咗啊。OK，多謝晒大家。好，多謝。好，hip hop team，玄學 forever。